Hello 姐姐，你叫咩名？ Hello，我名叫 Nurul Wahida。你今年幾多歲啊？我今年31歲。你結咗婚未？我結咗婚，有冇仔女？有一個女同一個仔。佢哋幾歲啊？我個女而家17歲，同我個仔7歲。7歲。你嚟咗香港幾多年啊？我今年要六年啦。6年啊。係啊。你照顧啲咩人啊？我照顧婆婆。點照顧婆婆？我幫婆婆如果佢咁早起身，我注意俾佢食煲雞蛋2隻，跟住佢食餅乾、麵包，晏晝佢出邊去行行按摩，做飛掃。做飛掃啊？係啊，佢中意做飛掃啊。係。係啊。咁你識煮啲咩餸啊？我識煮飯、炒菜、落菜、蒸魚、蒸豬肉、排骨、蒸梅菜豬肉。梅菜豬肉。好啊。煲湯。咁你有冇同婆婆換片沖涼、輪椅嗰啲啊？冇換片啦，之前佢有換片，之前佢有搓計腳啊，係啊。個做手術。係啊。嗰陣時就要換片，而家好翻啦，唔使啦，係咪？唔使啦，係啊。你識搭車㗎啦嘛，係咪啊？識。好啦，拜拜。係啦，拜拜。拜。